呢邊。係啊，我就係排最後啦。你咧？使唔使上樓梯啊？小心，係咪出門口啊？係啦，好快。係咩？有冇嘢？有冇腳踏㗎？你欣繼續行。你繼續行係啊。你嘅行，你欣停啦。關欣前面仲有幾場啦。我叫你停啊！喂，停嗰度先。你係邊個啊？好凍啊！呢度。即食咯。停啊！即食啊！其實我哋唔熱身。牛仔一拋出去索緊嗰啲嘢嗰啲啊！呢個中間點？童軍應該學過啊！即啊！呢度仲有條繩嘅點解？冇事。跟住褪後啲。你放低條繩先。佢係咪拉翻過嚟右邊。咁我直行，而家直行。踎低，向前摸，向前摸，攞佢條繩，向前得，拉佢，唔係即係你拎起身，好似啱。向左手邊嘅。再起身，邊個咧？再起身，再拉嗰條繩，你咧？向左移，即係啱啱個位。翻佢個位，左放單另外一條。呢個邊個嚟啊？你放低左手。拉條繩出嚟點解？即係翻上翻。包間係啱我。掉咗牆嗰邊。向前摸。呢個邊個嚟？嗰啲女仔嚟㗎。向上，慢慢嚟，向上。聲話唔使。唔係，阿星唔使，你兩個向上。你一小心呢條繩，慢慢慢慢向上，而家向上抽。呀，呢個放低，慢慢放。喂，第二個跌咗個衣架落嚟咯，跟住試下四邊一齊向後拉，我都要啊！係啊，慢慢嚟。喂，你太高啦！嚟啊！好似放得唔啱。薯仔咩啊？薯仔踎低，踎低。前面有嚇？時間教佢。呢個位啊。跟住而家你褪後坐。啊 A 軒都你兩個拍埋少少，兩個條繩再拍埋少少，你得㗎。係啦，你使唔使叫小豬再坐啊？半步先啊！試下起，試下全部一齊起，掹實試下全部一齊起。小心啊！一勾就跌㗎。咁樣拉行先。拉行。大家全部放手先，唔好隨眼罩住啦，放手，有揸住繩嗰啲放手，揸住繩嗰啲放手，放晒手。好，而家開眼嘅咧，帶嗰啲蒙眼嘅隊友咧。